我有一單咧，就佢太太去咗世咧，嗰個 caregiver 佢都唔搬出去，咁啲細蚊仔就話：點解你仲喺度啊？我哋媽咪都唔喺度啦，我爹哋唔需要你照顧嘅。咁佢話唔係啊，我唔要搬㗎，你爹哋話要我繼續喺度啊。咁啲細蚊仔咧就點咧咁樣？歡迎大家收睇由安樂居呈現嘅不老80。嗱，最近有單新聞咧，就好多人談論啊，就話香港有一個90幾歲嘅伯伯咧，就俾一個送飯俾佢嘅叫做陳太咧，就咗成間屋走。咁啊，成個社交平台啊，或者好多一啲社區人士咧，都有談論緊呢件事。咁啊，其實咧講翻我哋美國，亦都有唔少呢啲事發生嘅喎。咁究竟如果係美國發生咗呢啲事，應該點做，同埋究竟嘅情況係點呢？今日咧就係請嚟咧余潔蓮律師上嚟同我哋傾下嘅。余律師，好高興今日可以同你傾偈。其實今日呢單案咧，我覺得好啱就係問你，因為你都係牽涉一啲 living trust 啊，或者契約啊等等嘅問題嚇。呢一單案咧最近咧喺香港咧就好多人傾㗎啦，好多人講㗎啦，又係關於一啲長者俾人嘅事件。一對夫婦就係兩個人一齊住。咁個太太咧就因為身體有問題，咁啊當時咧就有啲隔離鄰舍咧就好心啦。嗰個隔離鄰舍嗰個女士叫阿陳太，就可能有時咧就攞啲飯俾佢哋食啊。咁耐咗咧，佢哋係覺得好好喎。到2017年啦，咁啊有一對老人家嗰個太太就過咗身啦，咁得翻丈夫喺度。咁咧2017年嗰時咧，丈夫咧就唔知點解突然間咧就簽咗一個叫 gift deed 啊。贈予咗送咗間屋咧俾呢個上嚟送飯俾佢嘅陳太，但係自從咧送咗間屋俾佢之後咧，咁呢個陳太就好少再去探阿伯伯噶啦。咁伯伯自己獨居啦，伯伯其實都有啲係親戚嘅，咁咧就話：喂，好似你最近其實需要多啲幫助喎，可能譬如不如請翻一個女傭幫下手睇住你啦，係咪啊？但係伯伯咧就冇錢啦，咁咧先至發現到咧原來咧佢間屋咧就已經咧就係送咗俾人嗱，咁啊搞到滿城風波啦，係咪？咁啊跟住咧最近亦都係報道啦，而家咧就可能咧呢個伯伯咧就係會告呢一個陳太咧，其實可能咧就咗佢嘅屋。陳太就話唔係啊，嗱我應承咗俾佢住間屋到終老，咁但係冇應承過做任何嘢噶啦。但係伯伯嘅證供咧就係話：喂，唔係，你明明話你會照顧我到我終老，係咪？同埋我俾間屋你係咧。我過咗身之後，先至俾間屋你。藉住呢一個個案啦，我首先我想問一問，究竟如果啲老人家簽咗啲嘢，係咪翻唔到轉頭噶啦？咁就未必一定嘅，嗰度咧就要睇情形。如果話會懷疑佢有啲咩嘅手段啊，或者係有啲不適當嘅影響啊。或者佢覺得咧，如果個老人咧已經係有啲老人痴呆症啊，或者精神上已經冇能力噶啦。如果係咁嘅話咧，就可以再睇簽名嗰陣時個情形係點樣。咁好似呢度咧，伯伯咧就佢話佢想去律師樓，佢話佢唔知道簽乜嘢，佢話啲紙好長嘅，係咁俾佢叫佢簽。咁佢簽咗同埋英文嘅，佢話係同埋英文，佢就唔識睇英文嘅。咁樣佢簽咗，咁就基本上佢簽咗都唔知道係簽咗乜嘢嘅。嗰個做簽名嘅人，好似我哋喺美國成立啲遺囑啊，或者做生前信託咧，遺囑就一定要有2個證人睇住你簽名，證明佢哋睇住你簽嗰陣時，佢哋嘅意見咧就係你頭腦清醒。律師同佢講嘢，解釋俾你聽咧，你就會表示到你明白嗰個文件嘅。咁樣咁啲證人先簽名，咁先有效。所以一定要證人就好啲啦。係啦，咁生前信託咧就喺美國嚟講咧，就多數需要一個地保官蓋印嘅。咁地保官咧就要睇你啲證件啦，睇對下嗰幅相，睇下係咪你自己嚟嘅，就對下啲簽名。咁咧就如果係話簽屋契嘅話，地契嘅話咧，就我哋家省就一定要求打手指模添嘅。咁咧就即係多啲保障。咁如果個律師係，如果係我啲客仔，如果係嚟簽名，我覺得佢係頭腦未必係清醒，或者係有人
恐脅佢或者有啲唔對嘅話咧，因為我啲亦都係地保官，咁我咧就會拒絕同佢簽名嘅。其實頭先你講過會有2個證人啦，好似呢個個案我曾經聽過就係話佢其中一個就係佢哋律師樓入邊嘅一啲職員。其實可唔可以咁做嘅咧？喺美國嚟講，我講緊。喺美國嚟講，嗰度都冇問題嘅。冇問題嘅。因為佢如果唔係親戚咧，唔係自己屋企啲人就可以噶啦。呢個老人家咧就話佢以為咧係自己百年歸老嗰陣時，即係過咗身之後間屋先係俾佢嘅。就原來點不知原來佢唔知道自己簽咧係原來間屋已經即刻俾咗佢嘅咯。其實喺美國嚟講，有冇呢啲咁嘅？會唔會咁容易有啲咁嘅事情發生？如果係喺美國嚟做啲遺產計劃，你話我咧就準備我百年歸老，我就送間屋俾你，咁就唔會即刻做呢一份叫做 gift deed 呢個贈與契。美國都有贈與契嘅，同香港一樣。咁個贈與契咧就如果你簽咗咧，就即刻有效噶啦，就即刻會轉咗嗰個擁有權。所以咧，如果你話準備我喺度要住個世，我百年歸老先俾你嘅，咁咧就多數啲人就成立個生前信託，擺間屋有生前信託，就在生咧就自己用自己住。咁喺內容嗰度寫明，我去世之後，我間屋就俾咗陳太咁樣。咁嗰度咧你就唔需要話一定係自己親戚啊，你可以留落嚟俾任何人都得嘅。其實使唔使個原因㗎？俾一啲屋人哋係咪一定要有個原因嘅？可唔可以寫話 well 我中意咁樣？係啊，唔需要俾原因。呢個 case 咧，佢嗰度講出嚟嗰個律師，好似係嗰個大狀咧，佢就話佢嗰度寫話 for love and affection 咁樣。咁你逢係如果有咩交易咧，好似你話我出去買間屋咁樣，咁一定有 consideration 有個 contract，即係你啲合同啊，梗係有一樣交換嘅。如果買屋咁啦，我俾錢你，你俾屋我咁樣，咁你又得到錢，我得到屋嘅。咁如果你話我 no consideration 咁樣，就即係話冇條件嘅，我就咁俾咗你。咁呢度佢寫落去啦，嗰個大狀就話佢寫 love and affection，咁即係話咧佢對你嘅愛，佢對你嘅即係啲 untouchable 咁樣咧就變咗咧就即係冇嘢咯。咁你話我唔係話買你嘅愛係咪？我唔係買你嘅關心，咁樣咧就即係 gift deed就係咁啦，就咁寫落去話我想俾咗你，我俾咗你，就唔需要俾原因嘅。其實類似嘅案件咧，你有冇一啲案件可以同大家分享下咁樣？講起上嚟咧都好傷心，因為咧我做咗遺產呢一方面咧，個律師都做咗30多年，就見到好多單啲咁樣嘅 case 都係差唔多咁啊，係咪？係有啲咧就多數就係兩夫婦，其中一個病咗，咁就請個人翻嚟照顧佢嘅。多數咧就好多都係啲太太去咗世啦。咁如果個女人照顧佢嘅咧，佢就即係同嗰個伯伯啊咁樣就講好説話，氹佢啊，有寂寞對佢好啲啊咁樣嚇。咁樣咧就我有一單咧就佢太太去咗世咧。嗰個 caregiver 佢都唔搬出去，咁啲細蚊仔就話：點解你仲喺度啊？我哋媽咪都唔喺度啦，我爹哋唔需要你照顧嘅。咁佢話唔係啊，我唔要搬㗎，你爹哋話要我繼續喺度啊。咁當時咧呢個做爸爸嘅，佢雖然係年老，不過佢頭腦清醒，間屋咧就都係佢同佢太太名嘅，咁就冇咩原因話唔准許佢俾呢個人繼續喺度嘅，因為間屋係佢嘅。咁咧，咁就不過都好明顯，個個都睇到㗎啦。呢個女人咧唔係話淨係純粹想照顧佢嘅，有其他計劃。咁啲細蚊仔咧就點咧咁樣？咁我咧就提議佢哋因為佢做咗生前信託嘅。多數生前信託，如果一個配偶去咗，就另外嗰個自己做 trustee，自己做信託管理人。咁呢度我就提議我話黃生，不如你咧就
加多1-2個細蚊仔落去，同你做 co-trustee。OK。咁樣咧，咁你個 trust 嗰度，如果啲屋又好咩都好啦，有咩大嘅決定，就可以同細蚊仔商量，就避免俾人呃到你啲嘢啦。咁佢又同意，咁我加咗2個細蚊仔落去做 co-trustee。咁嗰度咧就都做得啱，因為後尾呢個女人咧真係繼續喺度，咁同埋咧就偷偷地車咗佢去 Reno 同佢結咗婚。咁呢個伯伯都唔知自己結咗婚。咁佢翻咗嚟，咁後尾咧佢就又想帶佢去 City Hall 簽屋契。咁當然 City Hall 話你三個 co-trustee 需要2個簽名嘅。咁咧就咁樣佢就攞唔到佢間屋。如果唔係嘅話咧，佢一個人簽名咧就屋都冇埋。所以呢個係一個好好嘅，多謝你分享呢個個案，因為你可以提醒啲人啦。其實真係有一啲咁嘅事發生。有一啲長者咧，佢簽一啲嘢嗰陣時咧，可能佢自己以為自己冇問題，但係可能佢個精神狀況或者記性都唔係咁好嘅話，其實法庭咧點去判斷嗰個老人家咧，佢簽嘢嗰陣時咧，究竟係咪真係明白啲內容嘅？有冇辦法可以判斷到？呢度判斷咧就多數都係要靠啲醫生啦。好似我哋而家講緊呢個 case 咁啦，呢個伯伯啦，香港嗰度，咁佢話我係記得簽過一個名，或者佢話呢啲唔係我嘅簽名。咁咧咁就好多時咧就要問翻佢嗰個 primary doctor，佢睇慣佢嗰個醫生，就睇下咧佢嗰一段時間2017年咁上下嗰陣時。佢個精神方面係點樣咧？咁樣就醫生咧就要寫報告啦。咁如果醫生話佢嗰陣時咧，我已經寫咗話有老人痴呆㗎，或者點樣咧？咁樣法庭咧就會依靠醫生嗰啲報告嚟決定嘅。另外咧就係話有時有一啲人簽嘢嗰陣時咧，有一個叫做 undue influence。係乜嘢嚟㗎？呢個係點樣叫做不當影響佢簽嘢嗰陣時？點樣不當影響咧 ？Undue influence 就即係咧，佢就都係心理上嗰度，就或者俾第三者咧，就同佢俾啲錯嘅 information 俾佢啦。咁有時咧，佢就話同佢講大話，其實係點樣嘅，咁影響到個老人咧，就覺得佢應該要簽。好似有一個例子咧，就係佢就話因為呢個 caregiver 係同佢相處，日日睇見住啦。咁佢有2個細蚊仔咧，就都好掛佢哋爹哋嘅，不過就做工啦，又住第二度啦，就唔係成日見面。咁所以佢咧就日日咁樣講啲細蚊仔壞話。咁佢話嗱，你睇下佢哋又唔嚟探你啦，睇下我咧又煲啲乜嘢俾你食，煲啲湯又煮乜嘢咁。咁氹到佢咧就變咗佢咧就信咗佢嗰啲講大話，就 unduly influence 咗佢做嘢啦。咁另外有一種咧就係威脅 coercion。咁有時咧就嗰啲 caregiver 可能係恐嚇佢嘅。如果你唔喺態度上或者精神上係真係會嘅，有時真係如果你唔咁樣咧，就會就你又有咩事啦咁樣，咁即係恐嚇到佢哋要聽佢話咯。有時係嗰種恐嚇未必好似你睇電視咁攞把刀指住你，有時喺言語上邊嘅恐嚇咧，可能大聲少少，又或者係嗰個態度有啲眼神。令到個老人家好驚嘅話，其實都係一啲恐嚇嚟嘅。所以呢個大家要小心啊。嗰啲都係一種elder abuse，即係嗰啲老人虐待老人家係其中一樣嚟嘅。咁所以大家即係如果遇到啲咁嘅問題咧，就一定要舉報啦。其實喺美國嚟講，好似我哋有一個叫Adult Protect Services 啦 APS 啦，都可以幫到佢哋嘅。咁當然真係嚴重啦，當然最好就要報警添啦，係咪有時？兩樣都要做。冇錯啦，係啦。咁今日多謝晒余律師上嚟同我哋傾偈啦，講咗呢一個最近好熱門嘅個案，亦都反映其實我哋美國咧啲老人家都要小心嚇。今日多謝晒你，今日多謝晒余律師上嚟同我哋傾偈。嗱，有時咧啲長者咧做正所謂錯咗嘅一啲決定咧，有好多因素，咁可能佢記性真係唔係咁好，
又或者可能佢真係有一啲影響因為佢孤獨，好需要一啲人去陪佢。咁可能好似呢個個案咁啦，咁佢起碼有人嚟陪下佢，傾下偈，對佢好。咁因為孤獨，咁而有人對佢好咧，佢可能覺得我長間屋送埋俾你啦咁樣。咁亦都可能咧就係話咁啱啦，遇正一啲唔好嘅照顧者啦嚇。咁所以其實咧如果有啲長者真係要揀照顧者或者揾照顧者嗰時咧，都要小心或者揾一啲朋友嘅介紹佢哋之前用過嗰啲嘅照顧者佢哋覺得好信得過又或者咧就係譬如係自己親戚朋友最好咧亦都係可以揾一啲專業嘅團隊，因為佢哋多數咧都會做背景審查同埋咧係有一個規限譬如就好簡單啫嘛，就收禮物咁啦，都唔可以話收多過幾多錢嘅，就可能你送封利是仔俾5蚊咁樣嘅啫，冇理由話送間屋俾你噶嘛。